牛肉嘅營養價值係好高㗎，我每個禮拜都會整3次呢個腐竹牛肉煲俾小朋友食。牛肉鮮香嫩滑，腐竹吸晒啲湯汁，真係超級好食㗎。買返嚟嘅腐竹對半咬斷佢，跟住倒啲溫水落去，加一殼鹽。鹽可以加快泡發速度，亦都可以有效咁去除豆腥味，但千祈唔好用滾水嚟淥喎，如果唔係出邊爛咗，個心仲係硬㗎。跟住我哋將牛肉切成薄片，盡量切薄少少喎，咁樣熟得快，仲可以更好咁吸收醬汁。切好之後放落個碗度，淋啲蔥薑水去牛肉嘅腥味，再嚟啲生抽、胡椒粉。重點嚟啦！如果想牛肉食起身好似豆腐咁嫩滑，就要加返啲生粉，然之後將佢哋全部撈勻。生粉會喺牛肉表面形成一層保護膜，鎖住佢嘅水分，呢個就係牛肉嫩滑個關鍵啦。最後淋返一圈花生油落去，等佢醃返15分鐘入味。再準備幾個番茄喺上面界返幾刀，跟住倒啲滾水落去浸佢大概2分鐘。因為番茄含有天然嘅果酸，佢可以分解牛肉嘅纖維，咁樣牛肉食起身自然更加嫩滑啦。你睇，浸好嘅番茄就好容易剝皮啦。再將佢切成細細嚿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我每日都喺度分享煮餸嘅小技巧，可唔可以俾個小紅心支持鼓勵下我呢？下次想食又唔記得點整嘅時候，就可以揾得返我啦。將啲油燒熱咗之後，落啲蔥薑蒜，開大火爆香佢，跟住放入切好嘅番茄，加少少鹽，一啲啲白糖，將佢哋全部炒出湯汁嚟，加返半碗清水，2圈生抽同少少蠔油，跟住放啲金針菇同腐竹喺下面墊底，冚蓋先煮佢3分鐘，等番茄同腐竹嘅味道融合埋一齊。跟住就可以將醃好嘅牛肉平鋪喺腐竹上面，盡量鋪平啲喎，等牛肉容易受熱均勻。再冚蓋焗佢3分鐘就得啦。千祈要記得牛肉唔可以煮太耐㗎，唔係嘅話牛肉老咗，食起身就又硬又柴啦。時間到咗，我哋打開個蓋，揼啲蔥花落去就可以開飯啦。咁樣整嘅腐竹牛肉煲可以好好咁保留牛肉本身嘅營養同味道。腐竹吸晒啲湯汁，滑嫩又爽口，好食又送飯，你哋都快啲試下啦！